行快啲都問吞吞，你係我家姐咋？如果自己係阿姐啊，你唔係大晒個。喂，鬧夠啦嘛？呢度係 live show， 12點前已夠，12點後。我先知我知啊！唔好意思啊，失咗儀態添。紫石公仔你兩個做咩啊？哦，唔好話俾我聽，你兩個撻着咗啊！呢度用木做㗎咋，出翻嚟啦！唉，講開撻着咧。你其實香港真係好流行潮語㗎嘛，我就想用呢啲潮語咧考考呢兩個讀大學嘅畢業生啫。有咩難到我哋識㗎？我哋冇人識㗎嘛。你咁講就最好啦。TVB 嚟啦！賣咩㗎？講啦。咁呢個唔識，有冇人可以幫幫手啊？幫幫手啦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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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香港人係咪識㗎？點解啊？電器啊，第二個啊，嗱呢度點解喎？俾佢答答啊！烏龍骨頭點解？烏龍骨頭啊！夠啦，好啦，下一個啊！仲有冇人賣飛佛係賣電器、賣窩窩同埋？你的最愛。好啦，俾個 TV 窩你再嚟睇下先。哇！你睇過嘅，當然係我的最愛。咪包俾你。嗱，佢哋咪識咯，大學生唔識啊。升呢個造句。啊！明君大典賣飛佛。Of course， 果然識得講嘢喎。大學生俾個自尊黑佢哋兩個。事關大家都等咗好耐啦，萬眾期待、全場矚目嘅仙人卒之要出場啦！要做啲咩啊？點㗎？係咁啊！呢啲濕碎嘅啫，我要多啲。等我幫手啦。喂，生在世上，浪漫與瀑布飛散，穿梭身邊，幾多顆心在野，幾多雙眼燃亮了夜。喺我哋明界，愛係無分性別、種族以及顏色㗎。嚟自瑪雅民族嘅鬼新郎今朝神仙空運到港啊，好 fresh 啊！好啦，有啲乜嘢想同先生嚟講啊？同大家發表下。Ustedes me única amor de vida。唔該晒，唔係好聽得明，叫先生唱出嚟啦！先生。
跟我又縮喺度，佢拎咗隻 BB 又出嚟做咩啊？哇！嗰種壓迫感令到你要吸好多嘅氧氣先至能夠平到你嘅心情啦。咁醫生啊，輪到你啦噃。佢打得真是天荒嘅田地，好彩有睇過 Matrix 啫，如果我都企唔住㗎。喺呢個時候，我要所有人一齊同我練習卡着呢度。